係高心平嘅 Karen 啦。咁高心平咧係一個透過種植推廣可持續生活嘅社企嚟嘅。我哋會喺大廈嘅天台、平台set up 同埋管理農場啦。點解我哋會做呢一樣嘢咧？係希望可以減低香港呢一個城市嘅碳排放啦。我哋希望咧去善用香港一啲未被善用嘅戶外空間啦。咁除咗種一啲可以好有觀賞價值之餘，亦都可以食用嘅有機蔬菜。而家啦，我哋喺香港理工大學啦，為佢哋 set up 過一個農莊，咁都有做埋之後嘅管理服務嘅。喺戶外一啲城市嘅地方度 set up 一個農場咧，咁可用空間其實唔會好多嘅。咁但係咧喺佢哋種植嘅過程裏面咧，我哋都可以教育到佢去學習欣賞啦，同埋真係身體力行咧去支持一啲本地種出嚟嘅蔬菜啦。佢哋可以食到自己親手種嘅瓜瓜菜菜咧，嗰個感受都係零舍深刻嘅，同埋咧都係異常咁好味嘅。咁所以佢就會更加去欣賞一啲本地新鮮優質嘅食材。咁呢一個理念咧就同食本地鮮嘅理念咧不謀而合啦。推介下大家，其實如果大家有空間嘅話咧，都可以嘗試去種出自己嘅蔬菜俾自己食啦。其實咧，香港咧有好多優質嘅魚類啦、蔬菜同埋肉類嘅。咁如果大家出去用餐嘅時候咧，都請大家多多支持本地嘅食材，同埋有使用本地食材嘅餐廳。